啲柴，你唔可以買啲柴翻去做食。哇，變到好靚。呢度以前有碌架台。呢度可以變成啲花運產喎，大佬。呢度以前唔係咁嘅，呢度賣係節欄個阿哥喺度賣電油。即係啱成個人我喺度住過㗎。呢度女家㗎。係佢哋結咗婚之後先至。冚巴買嘅。係啊。而家變到咁樣。邊度啊？邊度？呢度我認得啊！呢度嗰幾棟係即係江小姐之前剪金鋪嗰個位啊。係呢度咪就係呢度咯。我幾記得。呢個要過鹽啦，即係而家張相嗰個就係即係關係。即係話好錫你嗰個。好錫方小姐嗰個。但係佢好錫你㗎嘛？錫咁佢錫佢就錫我㗎啦。你都算掛牌仔係佢嚟接你㗎嘛？係，我自己一個人嚟嘅。咁你對佢嘅印象係點㗎？我呢啲相我都未見過，真係。呢張我好似見過，呢張我冇見過。呢張唔知喺邊度見過。佢哋啲樣都冇見過。係啊。但係點解阿 Fred 咁犀利嘅真係？咁都咁多人。哇！呢間嘢唔知係 collection， 呢個味道似巴黎咧上次。我哋食嘢嗰間咁咯。我記得上次嚟酒店都唔係咁，呢個係咪酒店全？唔係，呢度唔係酒店，酒店喺嗰邊。即係呢個係暢麗園。係啦。呢度係屋企嚟㗎。暢麗園好似係會一次㗎嘛。呢度屋企嚟㗎。嗱，佢將屋企變成咁啊！係啊。而家就封咗上面咯。我之前嚟就喺上面瞓咯，呢度上面瞓咯。冇啊，封咗啊！開到㗎，開到？係咩？可以開咩？開到啊！咁唔好搞佢啦，唔好搞佢啦。係啊，唔好搞人哋啲嘢。以前係佢哋3個間房。咁空地係咪以前冇咁靚㗎？呢度以前咧就係呢間屋嘅廚房啊。呢度我反而唔記得以前係乜嘢。但係以前呢幅牆身係冇咁靚㗎嘛。頭先我聽佢講話五姑床幫佢起嘅喎。咁但係以前冇咁高㗎嘛？唔係咁㗎，以前唔係咁㗎，就咁一幅牆咯。呢度整過㗎。即係而家呢度係加建咗變咗好勁。哇！而家哇五姑床咁犀利嘅咩？我問嗰個井係舊定新，因為我又冇乜印象嘅，但係佢話係舊嘅，只不過咧就加咗個頂咯。哦，咁你嗰陣時可能細細個都冇留意到。係。呢個就係呢間屋以前嘅廚房。你嚟過幾多次啊？
幾次咯，小學嗰陣咯。中學有冇再嚟啊？點解冇再嚟嘅？咁中學佢都搬翻嚟住啦。我真係最記得呢條呢個走廊就係養阿 Blackie 嗰位咯。跟住呢度就係無頭雞位咯。